我哋而家喺道頓堀嗰條河嗰度，見到呢度有隻船嚟緊喎。其實呢，大家就可以搭呢隻船去觀光下呢度沿途嘅風景嘅。咁如果你買嗰個大阪1日券呢，周遊券呢，就可以免費搭呢隻船㗎喇。呢隻船好多人喺度。Hello， 佢同我哋 hi。好，我哋嗰邊繼續影佢先。呢架船好多人，好，跟住佢就向摩天輪嗰邊進發啦。